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就會同大家介紹我喺藍田度買咗啲咩。咁其實咧全部都係 Gucci 嚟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嗰堆啦。係啦，咁我頭先就攞咗呢嚿嘅蛋卷 Gucci 過嚟啦。咁呢嚿蛋卷 Gucci 咧，佢好似海綿咁嘅，係啊，都好好玩啦。咁咧，然後就係一嚿雪糕嘅 Gucci。咁咧，佢就係綠茶味嘅，係啦。咁佢就有啲彩虹糖果喺上面㗎啦。咁之後就係紅蘿蔔嘅 Gucci。咁我入翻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紅蘿蔔嘅 Gucci 嚟嘅，佢真係好似蘿蔔啦。咁佢都好好玩嘅。咁不過佢就爛爛地啦，係咯，佢爛爛地啦，佢爛爛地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唔 sell 嘅。咁其實我應該同大家講，我全部都唔 sell 㗎啦，係啊。咁咧之後就係一個包包 Gucci， 咁就係呢一嚿啦。咁呢一個咧包包嘅 Gucci 咧就好 Q 啦，咁好似真嘅包包一樣啦。之後咧就係一個大黃菇嘅 Gucci 嚟嘅，係啦。咁咧呢一嚿咧就係大黃菇嚟嘅。咁呢度有啲黃色嘅嘢，諗住一攣佢就會出現啲黃色嘅東東，唔知咩嘅，係啦嘅東西。咁當你攣一攣佢咧，係咁佢就會出現，即係我重複講多次咧，就係呢啲綠色嘅東西，咁都唔咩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啲嘢係關口水啦。之後就係馬卡龍 Gucci， 係啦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呢一嚿啦。咁佢係 Hello Kitty 版嘅 Gucci 嘅馬卡龍 Gucci。咁佢有一個粉紅色嘅蝴蝶結啦。咁佢係黃色嘅。之後就係朱古力包嘅 Gucci， 咁就係呢一嚿。係啦，咁咧佢嘅表情就係單眼嘅，咁佢都係笑容嚟嘅。咁我覺得佢係一個女仔啦，眼眉毛啦，有幾條眼眉毛喺度，3、4。咁咧之後就係最後一個啦。佢係一個土嘅 Gucci， 係啦。咁我覺得佢好 cute 啦。咁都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同埋 like 我啦，拜拜。